係，請問點樣稱呼你咧？可以叫我左口啊。左口。咁你以前會唔會咁啱係住大埔嘅？係啊，我哋都係住大埔，我住咗20年大埔。住咗20年大埔，咁近唔近依家火災嗰度？其實行去我估15分鐘到咯。咁即係係啊，所以其實近㗎，即係日都望到。哦，咁一定望到，一定望到。咁你即係26號嗰日火燭嗰日，你有冇睇直播啊？梗係睇直播啦，但係就睇住，我記得 BBC 有直播嘅，嗰日我都睇住直播。咁你個心情係點咧？當時有啲難以相信咯，即係好難想像可以燒到咁樣，其實真係未見過咁樣嘅火災嘅。係啊。有冇話好嬲啊？定好傷心啊？定係？覺得好唔妥咯，因為其實你睇佢個燒法係好明顯係外邊嗰啲網燒緊，咁覺得點解會咁㗎？即係如果係咁嘅話，咪好危險，因為唔止一間樓係咁噶嘛。係啊，即係好呢啲網成日都好多地方都用，咁照計冇理由係可以俾佢哋燒得着咯，我覺得。咁你有冇識得有啲親朋戚友喺呢件事受影響嘅？即係喺香港係受傷或者過身？冇嘅。冇嘅。如果你話我有啲屋企人就有咯，有啲屋企人因為我哋都係住大埔嘛，咁有啲屋企人嘅舊同學仲係住喺嗰度咯。咁你自己覺得呢件事邊個人或者邊個部門，你覺得係應該負最大責任咧？我覺得政府部門都係多過一個㗎啦，因為其實呢家係整體崩壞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其實整體嚟講，大家都知。如果冇咗個民主嘅制約嘅話咧，梗係冇人可以問到責，因為所謂高官問責制唔係向市民問責，係向嗰個特首問責啫嘛。咁如果特首唔對市民交代嘅話，就成個政府都唔會 function 咯。嗱，你覺得邊個部門或者邊個人要負責咧？有冇特別你指明？當然係最高嗰個李家超啦，第一件事，跟住下邊嗰啲，譬如啲屋宇署啊嗰啲啦，同埋呢個好明顯同圍標係有關係嘅。你以前住大埔有冇遇過啲或者聽聞過啲圍標嘅？有聽過，其實甚至乎我哋自己住緊嗰個屋苑咧，都懷疑開始有啲咁樣嘅改變添嘅。你講住緊，即係嗰陣時喺大埔住緊嗰陣時，係啦。係居屋定係？居屋嚟嘅，居屋嚟嘅。你懷疑係圍標？係啊，因為佢開始有啲唔係好 make sense 嘅嘢，想維修啊，想夾錢啊咁樣，即係我哋都質疑啦。跟住亦都有啲居民咧係想走埋一齊去問清楚究竟發生咩事嘅。咁其實都受到當時業主立案法團主席咧就都係有啲又唔可以話打壓，因為嗰時就好早期啫。咁就去到即係質疑啊咁樣咯。所以其實嗰陣時我都覺得係有啲唔係好妥嘅成個香港。但係你有冇去開法團大會嗰啲？有㗎，有去㗎。咁係咪？所以我都係其中一個質疑嘅人啦。主係唔夠個業權份數唔夠，好多都係老人家。所謂啲俾啲衰人把持住，即係小業主唔夠票。你可以咁講，因為好多都係老人家本身就唔會點去啦。咁個業主立案法團其實好多時都會係同啲街坊咧係搞好個關係。咁所以有好多人咧其實唔係好知真正 technical 發生咩事嘅。咁如果佢講到啲 technical 嘅嘢嘅時候，咁我都係有啲 technical background 啦。咁我就會質疑翻。咁其實佢都會答唔到嘅。其實有啲嘢當時。咁但係投票嗰啲又即係佢哋都通過到嘅，即係支持法團嗰啲人。嗰陣時咧，嗰一次係通過唔到嘅，咁啱係爭少少嘅。如果冇記錯。小業主團結起來阻止到咧？我相信係因為都有啲人質疑啦，咁同埋都個法團主席都講下講唔到落去咧。當時都仲係未係好無恥嘅。你記唔記得係夾幾多錢啊？當時嗰時好似話每人大概要夾幾萬咯。樓齡係嗰時樓齡大概係當年係26年啦。當年樓齡26年，夾幾萬啊？去換 lift 啦。5萬啦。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因為都隔咗幾年前嘅事。因為亦都冇㗎，冇，因為最後係 reject 咗嘅。咁咪所以就係
係啊，因為嗰時係好初期嘅事咯。跟住我哋離開咗香港之後咧，咁就陸續睇到新聞，就越嚟越多離譜嘅嘢啦。咁你嗰陣個法團有冇話同建制派區議員有關係㗎？知唔知？唔知嘅，但係就我哋嗰陣時咧，就係由建制派區議員咧把持咗好多年嘅，係啦。但係就唔知佢同個法團有冇啲咩唔知。佢有冇嚟一齊開法團大會啊？列席嗰一次好似冇喎。冇嘅。OK。咁譬如講翻今次呢個火災咧，即係你覺得頭先你有提到李家超啦，咁你覺得佢可以點樣負責咧？即係有咩建議啊？落台啊，定係點啊？點樣負責？其實落台都係上另外一個李家超嘅啫。真正負責，我睇佢負唔到責㗎，死咁多人佢點負到責啫？係啦，不過就個責任就係喺佢度咯。咁佢要點做，留翻香港各大市民發表意見啦。係啊，即係咯。咁啊，我最後問個問題就係，即係你依家身處喺倫敦啦。係。咁你覺得今日呢個活動，你點解會過嚟咧？同埋即係其實係有咩用咧？即係今晚呢個活動，你覺得？其實兩方面啦，第一就係我自己本人啦，因為其實都係要即係抒發嗰個哀痛啊，因為其實係好傷心嘅成件事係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都係希望安慰到啲死難者嘅家屬啦。就算喺遠方都係有其他人掛念住佢哋啦。